今日都喺度啦，會唔會可以同我哋觀眾唱兩句啊？如你在此聽到嗎？如你在此請歸家，回到舊地就能再會大家。往日一起繪最美的畫，栽最美的花。我的童年你不缺席對嗎？好緊張添，因為咧其實大家聽到呢一個 version 咧係我7年前嘅聲音嚟㗎。呢套電影我錄呢首主題曲嘅時候係我未去英國讀書之前，即係我17、8歲嘅時候錄嘅。咁我今年都唔可以，咁但係就唔知大家覺得有冇分別？個 texture 上面應該係成熟咗少少，係好好聽。好好聽啊！咁兩位，因為咁難得我哋3位嚟到啦，大家會唔會有啲問題或者會有啲感想想同我哋分享？